大家由我稍微試下，有人問柴油車好定汽油車好呢？我哋首先講佢嘅優缺點呢。柴油車佢就冇火嘴嘅，就係得嗰個噴油嘴同埋嗰個油泵。佢嗰個油呢就經過嗰個高壓之後，跟住再壓入氣缸入邊。嗱，呢台柴油車呢就開咗10幾年噶啦，佢嘅依家目前嘅狀況呢就有少少窒油，咁我哋就先更換呢個柴油架。嗱，仲有呢台奧迪，呢台奧迪呢就係專程喺湖南開嚟噶啦。呢台係 V6 2.7嘅，咁佢目前嘅狀況亦都係油路問題。嗱，我哋而家先講俾大家睇啦。嗱，柴油車呢，佢又冇噴油冇火嘴嘅，就係得4根。佢係 V6嘅一邊3個油嘴。而且佢平時我哋要注意嘅呢，就一定要油品靚，因為佢油品唔靚呢，佢就會好容易磨損個嗰個油品。如果磨損咗嗰個油品呢，佢就嗰啲鋁粉啊同埋鐵粉會落呢個噴油嘴堵塞。佢柴油嘅油品咧係靠嗰啲油嚟潤滑嘅，所以我哋要定期更換呢個柴油架。嗱，呢個柴油架就喺度啦。建議即係每1萬公里更換一次。如果你按正常保養啊，柴油車係比汽油車係襟用好多嘅。好多人話柴油車故障率高，講得呢個說話嘅佢未用過柴油車。如果用過柴油車正常保養嘅，嚟我哋呢度保養啲柴油車，從未試過大修個發動機嘅。只要你正常保養到，係比汽油車襟用好多嘅。我哋都知道嗰啲拖頭啊，拉成10幾噸貨，一樣開成100幾萬公里都冇問題。嗱，呢台車嘅故障碼咧就係話噴油嘴6個都話開路，咁啊佢喺出邊話叫換6個噴油嘴。如果換6個噴油嘴咧，費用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嚟到我哋呢度，我哋只需要幫佢簡簡單單整一下線路就可以啦。其實呢啲冇可能話6個噴油嘴同時壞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拆一睇咯。其實柴油車同汽油車嘅底盤係一樣嘅，即係原價全部相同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有少少滲油，係冇流落嚟係正常嘅，因為啲柴油流落出嚟係唔會蒸發噶嘛。柴油車同汽油車唔同嘅呢，就係個發動機唔同，佢又燒柴油係燒0號嘅，汽油車就燒92或者95。如果柴油車你保養不當呢，如果係造成咗噴油嘴損壞呢，就維修費相對嚟講係比汽油車要快咗少少。如果我哋嚟保養呢啲完全可以避免嘅，因為柴油車如果用車身嚟啫，用車成本低，起碼比汽油車慳咗1半油。用過柴油車嘅朋友仔，我相信佢自己都知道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台車呢就做個油路清洗同埋嗰個剎車皮更換。嗱，呢台車我哋已經係幫佢處理咗問題啦。其實係一道線路鬆咗嘅啫，我哋只需要簡簡單單幫佢處理咗問題就可以解決啦。嗱，呢台呢就係 2.7 V6 嘅，呢台呢就係 2.2 4缸嘅，就兩台嘅用車成本都係4、5毫紙1公里。如果係你會選擇柴油車定係汽油車？